guys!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Don't forget to like, subscribe, and touch the bell button para lagi kayong updated sa lahat kong video. At sa hindi pa like yun na para masaya.咁我哋咧人齊過嚇，咁我哋咧就出發，咁我哋咧就過去咧呢個香港咧最大嘅島大嶼山嗰邊咧，係啦，就去到呢個欣澳站嚇，咁我咧就行下呢一個嘅長角島啦嚇。問下大家先，食得飽唔飽啊？飽係啊！我哋成日都話咧，出嚟最緊要食得開心啊，食得飽嚇。咁啊有啲團友走咗嘅，所以大家咧如果覺得有啲座位你覺得 OK 嘅，可以咧冇人坐嗰啲座位都可以坐一坐，唔使落色㗎嚇。好啦，咁啊而家過翻去啦，咁啊咧就係喺啦，咁啊大概嘅車程咧半個鐘頭內啊，咁我哋咧都會到呢一個嘅欣澳站嚇。問下大家先，再做翻少少嘢先。好，咁啊所以咧係啦，咁啊就係啦，去到欣澳嚇，咁啊有冇人團友會喺欣澳走啊？有冇？有 ，OK， 得登一登記先嚇。
拎遮拎水拎帽防曬嘅嘢，全部都要，同埋即係飲多啲水耐唔耐，唔好口渴唔舒服先飲水，耐唔耐就要飲啖水先至勁啊！呢個係最好嘅嚇。好啦，咁啊頭先都大概講過啦，咁我哋行入去嘅單程嘅大概係45分鐘左右，咁啊然後去到嘅回程又係45分鐘啦，咁啊中間去到出國度咧俾大家一個嘅打卡嘅時間，咁啊所以我哋預計咧都會有成2個鐘頭喺欣澳咧我哋放下，咁我哋嗱咁多位一陣間無論幾點鐘去到都好啦，咁啊要跟翻啱聽緊車係翻去上海街嘅話咧，我哋係4點鐘係開車嘅，4點鐘係開車嘅，如果早齊人行晒咁啊 OK 嘅，我早啲齊人就早啲走㗎啦嚇，咁啊總之最遲4點鐘我哋開車嘅時間嚇，咁所以大家咧就留意翻。咁啊欣澳呢個地方咧，其實咧當時咧喺呢個迪士尼咧，咁啊就香港政府都好着重我哋嘅迪士尼㗎嘛，咁啊所以嗰陣時咧呢個站咧叫欣澳咧就即係音聲唔係幾好聽，所以咧就將佢咧就喺即係23年左右啦，咁啊咧就改咗名啦，即係變成一帶啦，都係咧叫做呢個欣澳啊呢一個地方嚇。咁我哋行嗰個灣咧就叫做欣澳灣咯，咁啊然後行到入去咧就鹿頸村啊呢個地方嚟嘅。咁啊呢個長角島就我哋離島沙堤啦，咁啊大家知啦，離島沙堤啲咩咧，即係話上面對嘅都可以水細咗啲大嗰啲垃圾咧一路沖積沉積喺某一個環節，咁啊到咗一段嘅時間咧，咁啊變咗咧有一個嘅沙堤，咁啊當時嘅地方都有，咁啊呢個都係大自然咧形成嘅一個嘅自然一個嘅環境啊咁樣嘅，咁所以大家咧一陣間講去嘅咁啊睇下啦嚇。好，咁啊就我哋而家咧行緊呢個咧就頭先講嘅3號貨線啦，而家左手邊嘅見到嘅呢一個就我哋嘅香港嘅貨櫃碼頭啊，咁啊1至8號嘅啱住我哋呢邊，咁啊咧就好啦，一陣間好快過隧道。香港咧嗱，咁啊食飽飽咧嗱，咁啊大家就阿 Ken 有阿 Ken 講啦，如果你覺得想休息嘅就可以唞唞下，咁啊就輕鬆下。咁啊香港咧其實咧汽車行車用嘅隧道咧都好多嘅，咁啊咧就差唔多有40幾條以上㗎啦。香港第一條俾我哋指埋汽車行車用嘅隧道呢條咧就係獅子山隧道，1997年通車。當其時咧政府咧鑿穿個獅子山隧道就俾我哋行汽車，因為想當年那些年咧香港咧就試過滯水，咁啊咧嗰陣時咧好早期咧係政府起好多個水塘，儲起天然落嚟嘅雨水俾我哋使用，咁啊但係咧都唔夠用喎，咁啊冇計啦，咪同隔離深圳喺深圳嘅東江水咯。嗰陣時政府咧鑿穿個獅子山其實諗住覆水管㗎咋，鑿穿個獅子山淨係覆個水管，好似幾嘥喎，所以最後決定下邊唔通水管，上邊通路俾我哋市民咧汽車行車用埋佢，咁啊所以相對就產生咗第一條俾我哋市民汽車行車用嘅隧道啊。咁啊嗱，今日天氣好好啊，太陽發達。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就長青隧道，唔收錢嘅啊。咁一出咗之後咧，大家就會睇到咧，我哋香港嘅標誌啦，就青馬大橋。一陣間我哋先至經過呢個好睇啊，真係直頭好睇到嘔啊！咁啊，所以咧就香港咧開埠以嚟咧較為特別嘅一次嘅煙花匯演。但係咧1997年咧，原來咧係全香港咧係開埠以嚟放煙花次數最多嘅年喎，總共放過幾多次煙花咧？全年咁啊總共放過6次咁多嘅。咁啊成日啲團友都問有邊6次啊？咁我就話俾你聽有邊6次啦。踏入97年啦，只係凌晨12點一個除夕煙花啦，跟住農曆年初2啦，然後咧例牌啦，就年初2啦，然後4月27號青馬大橋啟用，咁啊跟住就落到去香港回歸，6月30同埋7月1號連續2晚，一個中方發放，一個英方發放，咁就已經係5次，仲有一次之前就係10月1號國慶，所以就係香港咧開埠以嚟咧放煙花次數最多嘅咧。大家有直情咧，而家直接咧就要經過呢個青馬大橋啦，咁啊大家可以咧坐喺度欣賞下，咁阿 Pen 咧都坐喺度睇住個風景，同大家咧介紹翻咯喎嚇。咁我哋一上咗去啦，咁我哋行路面嘅，咁下邊一個半封閉式嘅一個嘅路軌，行機鐵，左右兩邊咧有個士啤行車線，咁啊當我哋天氣惡劣啊打風嗰個時候咧，我哋路面咧行唔到汽車咧，就會用下邊嗰兩條士啤行車線㗎啦。如果天氣再差啲啊，10號風球、8號風球咧，成條橋咧就會暫停運作㗎咯喎。咁啊大家會見到啦，我哋青馬大橋咧左右兩邊有個鋼纜啊，其實每條鋼纜咧由2萬
深井有我哋好出名嘅品牌，就係我哋個嘉頓麵包廠房。咁啊，記唔記得個嘉頓公仔頭咧？咁啊好鬼正。咁啊，嗰度有個小型嘅門市仔，又有啲介紹下我哋嘉頓嘅歷史啊、麵包歷史啊。咁啊，大家可以有時間去到深井食完之後咧，又可以喺嗰度咧行下嘉頓喎，買下嗰啲特產啊、嗰啲手信啊。哇，望翻左手邊好靚啊！今日個天氣啊，不過又話嚟打風咯喎，係咪？咁啊，但係咧，大家望翻左手邊咧，今日咧望得好遠啊嚇，因為有個三尖煙谷嗰度就係媽媽島嘅地方嚟㗎啦。呢度係望過嚟西環啦嚇，咁啊一路過去就我哋嘅南丫島啊呢一啲地方啦。咁啊，七水島正嘅，去睇我哋有個島嘅9點鐘位置呢個咧就係交椅洲啦。好，咁我哋咧而家行完呢個嘅青馬大橋，前邊有個雙塔斜拉索嘅，呢一個橋咧就叫做汲水門大橋。咁啊下邊嗰個海域咧就叫做以前啊叫。